因為咧我即係我個女 K2，跟住啱啱開完茶會，咁啊翻咗去同個校長咁樣開會啦。嗰個校長咧其實都同我哋講一樣嘢嘅，就係話好多時候咧，即係無論係國際學校又好，或者傳統學校都好啦，其實咧都係谷嘅。佢咁樣同我講，點解咁講咧？佢就話：如果嗰間學校唔谷，咁即係啲僆仔嘅成績會點先？咁自然就差啦。差嘅話，咁即係嗰間學校嘅排名就一定唔會啦，一定唔好啦。咁唔好嘅時候，你班家長又唔會去揀嘅啫。咁所以佢就話唔好覺得有 Happy School 呢一樣嘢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邊。只係谷得多啲同谷得少啲。只不過係谷國際學校嘅谷定係傳統學校嘅谷。咁所以係唔係都谷嘅時候，咁其實佢就話係個家長根本上你哋俾人谷過啫。其實僆仔而家其實佢哋冇一個認知乜嘢叫谷嘅喎。都同意，都同意。你哋係將你哋嘅認知或者將你哋嗰頂帽吸咗落去。